啦，咁咧我哋今次咧就會睇咧第5至第7頁咧，都係做緊因式分解解二次方程，不過咧就比較複雜啲嘅。咁譬如好似而家第11題咁樣啦，其實呢題都唔係太算好複雜，咁但係好多同學都即係用唔到十字相乘咧去解呢個答案嘅。咁我哋咧而家就係依靠計數機咧，其實都可以幫下手咧就揾到個答案。咁啊之前咧都睇過短片咧，就用計數機點樣揾到答案嘅。咁我哋先咧再重溫一次先。好，第11題咁啊，我哋進入翻嗰個 program 先啦 ，formula 01咁啊，跟住入 x 二次個係數啦，咁啊就係應該係2嘅。好，跟住咧到問 B 啦 ，B 咧就係 x 嘅係數-3。好，跟住就問 C 啦 ，C 就係常數-5。好，入晒之後咧，第一個答案咧就係2.5。咁咧我就要變翻份數嘅，咁所以咧輸翻 A、B、C， 咁所以第一個答案咧就係2/5。好，然之後撳多一下就係-1嚟嘅。咁咧而家咧我哋得到兩個答案啦，咁頭先撳到一個係2/5啦，一個係-1嘅。咁我哋咧其實咧個方法咧就係用後面嘅答案咧寫翻上去上面咧十字相乘，咁就可以幫到大家咧解呢個十字相乘，咁做翻好嘅。咁咧而家咧做一邊淺啲個面先，嗱做呢邊先啦 ，x 等於-1嘅。咁我哋褪翻上去咧，其實我哋之前都做過，應該係由等於0之後先褪到個答案。咁所以我將呢個-1咧搬翻個隔離咧，就變翻 x+1啦。好，至於咧咁其實呢邊咧都做完㗎啦，已經變晒0就做完㗎啦。咁而家到呢邊啦，咁呢邊其實逐步嚟，我哋要將個分母搬個隔離變成2x 先。頭先都講過咧，你係需要咧再將呢個5咧要搬埋過去，要等於埋0先得嘅。咁所以最後咧應該係2x 減5等於0。咁啊嗱，唔好淨係一邊寫，記得係兩邊都要寫。咁所以呢邊咧照抄翻上面就 x 加1等於0。好啊嗱，做到咧兩邊都等於0咧，就可以合併翻為一個十字相乘啦。咁即係2x 減5同埋 x 加1。等於0，咁成條數咧就做晒㗎啦。咁但係咧，其實原本咧我哋係用計數機去揾咗答案先，幫我哋寫翻轉頭嘅啫。好，跟住咧第13條啦，咁啊又係啦 formula 01，我哋而家快少少㗎啦。A 咧就係5，好 B 咧就係-16，C 咧就係3。好，第一個答案係3。第二個答案係0.5啦，記得要轉翻做份數，咁應該係1/5嘅。咁好啦，我哋寫翻兩個答案先啦。頭先講咗，第一個答案係3，而第二個答案呢就係1/5。咁我哋啦寫翻咗先。咁記得咧，我哋步驟咧就係搬晒過去等於0嘅。咁啊 x 等於3呢邊咧就簡單啲。咁一搬過去就已經係啦 ，x 減3等於0。咁啊，至於另一邊咧，就係有份數嘅，又係啦，要搬咗個5先，再搬埋個1，再將個1搬埋過去就應該5x 減1等於0。記得啦，另一邊咧，即係呢一邊咧，記得抄翻一次嘅啫 ，x 減3等於0。好啊，最後啦，就將兩個合併咗咧，就可以完成㗎啦。一個咁所以成個就 x 減3。啦，另一個就5x 減1等於0啦。好，21題 formula 01，咁呢題就小心啲啦。A 咧就係 x 二次嘅係數啦，所以都係1。好 B 啦 ，B 其實咧記得係 x 嘅係數，咁而呢一題咧係冇 x 嘅係數，咁所以點樣入咧就入個0落去，所以 B 應該係0，EXE。好，最後 C 啦 ，C 其實係一個常數項，咁所以咧就入-9。咁呢度咧呢題就要小心啲入啦。第一個答案係3，第二個答案咧係-3。咁啊再提翻啦，嗱呢題咧中間咧係冇咗 x 嘅，咁所以咧我哋當 x 嘅係數咧係0啊。咁入完之後咧得到3同埋-3啦，咁啊直接一陣間將個3搬個隔離，同埋-3搬個隔離。咁所以一邊咧就係 x 減3等於0，另一邊咧就係 x加3等於0。再將兩組嘅數咧合併埋咧就搞掂㗎啦。咁所以就 x 減3。好，之後落嚟到25題 formula 01，我呢題咧入翻晒 A、B、C 啦。A 咧就係9啦，B 咧就係
C 咧就係1。好，第一個答案咧就係負0.33333，所以我要變翻份數咧，其實應該係負1/3。呢個第一個答案。撳多一下，佢亦都係咧負0.33333，咁所以第二個答案咧都係負1/3。呢題咧兩個答案一樣嘅話咧，咁啊其實都係即係都一樣咁樣做法嘅啫。咁啊將個3搬過去，再將個1咧搬埋過去啊。咁所以咧就應該3x加1等於0。咁咧由於兩邊都一樣咧，其實成條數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好，然之後啦，就到最後啦，將兩邊咧合拼埋啊。如果咧寫得好啲嘅話咧，由於知道已經兩個答案一樣咧，其實俾翻個結論佢啦。其實咧就係 x 咧淨係得一個答案，我哋呢叫重根咧，就係等於負1/3嘅啫。咁啊，同學咧就係啦，如果遇到啲較為複雜嘅即係題目啦，咁啊又要處理，又要用因式分解去解答案嘅時候咧，就可以利用呢個方法咧，嘗試都可以寫好晒所有嘅步驟嘅。好，咁請大家咧就要完成埋咧11至到30題嘅所有題目啦。